姓張嘅張淑琴啦，英文名叫 Sandy。係啦，咁我咧就姓劉，我係劉俊賢啦，可以叫我 Boris。今日咧就好開心啦，即係好少可咁樣同一大班人啦，咁尤其是認識到呢個新世代，即係將我個年齡層咧就拉低咗啦，活力啲啦，咁同埋就係增值咗我自己本身即係嗰個生活嘅周邊有一啲嘅知識啦。咁我咧啱啱其實識到阿 Sandy 咧，覺得好活潑啊！佢即係一個好活潑，即係佢話佢自己已經差唔多都60幾歲啦。咁但係其實我都完全唔覺，因為好願意去學習啲新嘢嘅人咧。咁過去14個月嘅用年紀我都睇到嘅。一開心咧就豆包啦，咁依家認識到即係可以由一張簡單好實嘅照片相片，而將佢去互動化，即係好多即係變化到出嚟咯。咁啊，接收咗呢啲知識先，翻去咧就去搞佢啦。咁我自己覺得最開心咧，就係去有一個我哋互相分享我哋手機入邊嘅相片嘅時間。咁大家嘅交流又好豐富咯。就話老人家其實大家其實都心態無論行動能力都好後生，好有活力。咁我相信未來可能有好多嘢咧，其實佢哋識咁多嘢咧，我可以揾翻佢哋幫手，我哋一齊幫翻呢個社區，我係好大幫助。其實大家都係一齊喺度生活嘅市民，咁大家一齊互相可以有幫翻呢個社區。